落雨天仲要出嚟，點解呢？因為掹咗套筍嘢噶嘛。走啊，帶大家睇下。我哋已經嚟到小區呢個門口啦。單單睇呢個入戶花園呢，就已經知道我哋開發商係用心喺嗰度打造緊嘅呢個樓盤。走，睇樓。而家我哋已經嚟到呢套樓裏邊啦，可以睇到啊，U 型嘅廚房呢係足夠擺成 team 人喺裏邊，我覺得都 OK 噶，3、5個喺裏邊做嘢。夠晒大噶，出到嚟呢，我就係餐廳同埋客廳連埋一齊嘅。我哋客廳呢，出到露台呢，係直接一線河景嘅喎。OK， 再睇翻我哋休息區啊。客房都係望河噶。然之後兒童房嗰邊呢，係望出去花園嘅。陽光房咧，陽光房係半贈送，再做翻書房或者麻雀室都 OK 嘅。再睇翻我哋主人房個套房啊，哇！真係主人房呢邊我真係瞓低就直接望河，舒舒服服。關注我，帶你睇更多筍盤。